哇！今次行程咧又翻嚟山西喎，嚟到省會大同啊，又住呢間叫金地豪新酒店。本來咧冇諗住拍嘅，咁但係發覺好似間房間大咗咁多嘅，咁啊所以嚟開機拍呢間金地豪新酒店。咁又到睇呢個叫懸空寺啦，咁啊即係嚟到山西必睇啊！咁但係咧而家唔能夠上懸空寺啊，即係叫登臨啊，唔能夠登臨啊，因為佢每日咧港澳台咧得50張飛，再包埋外國護照，咁所以咧今次只能夠外圍參觀，但係經過用啲360拍攝啊，特別啲嘅。咁之後咧又去到應縣木塔啊，亦都係拍過嘅，咁但係又係用啲360嘅拍攝手法拍一拍啦。咁啊應縣木塔。哇！咁行程咧行到五台山喎，咁啊之前咧嗰啲住啲友誼賓館啊、cheap 酒店啊，哇！但係今次 upgrade 咗喎，追得咩娛樂喎，萬豪酒店喎，哇！喺五台山有萬豪住喎，咁啊即係房間啊各樣咧真係靚正到不堪啊，咁啊成千銀一晚嘅酒店。咁話明嚟到五台山啦，今日喺五台山當然要參觀啦。雖然都曾經拍過嘅，咁但係今次咧大部分都用啲360嘅拍攝手法拍一拍。咁啊360裏邊嗰個五台山啊，經過幾個景點啊。咁行程咧翻去太原咯喎，省會太原咧，咁啊睇一個咧曾經都係拍過雙塔公園同埋柳巷步行街，咁都係會用啲360嘅拍攝手法拍一拍，咁睇下咩灣景啊 ，OK。哇！又翻嚟太原啦，呢間又係靚仔酒店喎，追得咩娛樂？哇！真係超靚仔啊！鄰近商場，房間早餐咧絕對 pass 啊，又係成千銀酒店一晚啊呢個。咁啊太原市區住靚仔酒店。哇！今次又行到呢個晉祠啊，咁啊用啲360拍攝啦，咁啊太原必遊呢個，咁啊又都好多歷史啊嘅文物都能夠睇到啊，咁啊晉祠。哇！跟住再去到靈石啊，皇家大院啊，又係曾經拍過嘅，咁但係用啲360特別嘅拍攝手法，又拍一拍睇下唔 OK 啦。咁啊，呢個係靈石嘅皇家大院。哇！估唔到翻嚟臨分咧住2晚呢間酒店啊，叫密 Q 喎。話喺泰國咧，當年好多去泰國嗰陣時咧，一定係住呢間密 Q，估唔到中國都有啊。咁啊，酒店樓下都方便，一條好長嘅小食街啊。咁啊，非常之多小販檔，房間全部都 OK 晒，住2晚嘅酒店。好，又到達呢個黃河嘅湖口局部啊，咁啊呢個係山西段嘅
湖口局部，今次用啲其實拍過噶啦，今次用啲360再拍一拍啦，係啊，咁啊都效果都唔錯，好似影到彩虹啊！今次嘅呢個嘅湖口局部。咁啊，繼續到呢個雲丘山嗰個唔係雲丘山個冰洞啊，咁就曾經都係拍過嘅，咁但係今次咧又係用啲360特別嘅拍攝手法啦，同埋今次咧冇上次一次咁多人啊，咁所以嚟講應該係拍得比較靚仔啩。OK，咁啊呢個係雪洞。咁啊，行程行到個瑤廟啊，咁啊都係一個普通嘅寺廟啊，咁喺呢個臨汾嘅，咁啊都拍過嘅，只係用一個360簡單嘅拍攝手法拍一拍呢個瑤廟啊。咁行程咧又嚟到個大點啊，平遙古城，我估唔到越拍越精彩，拍得2集喎。咁啊，首先入到平遙嗰度咧，就參與一個古城牆先啦。咁亦都係用一個360嘅拍攝手法啊。首先上集先。好啦，今日嚟到平遙古城嘅下一集啊，咁啊睇到呢個古衙門啊，同埋呢個日升窗票號，即係舊時嘅匯豐銀行第一代啊，咁啊又係用啲特別嘅360拍攝手法啊，咁啊拍一拍呢個平遙古城嘅2大主力景點啊。好啦，嚟到今次行程最後一間酒店啊，平遙古城啊。平時咧，平遙古城嚟講咧，係住喺入邊噶嘛。今次唔係住翻出邊啊，叫萬達美華都 OK 喎。酒店一定係靚仔過城內嘅。OK，今次係城外嘅酒店。好，咁行程行到行尾聲啊，去翻太原啦，呢個煤炭博物館啊，咁有一個即係漆黑嘅管道裏邊睇下啲煤炭啊，咁啊幾得意啊個行程啊！咁翻嚟大同啦，仲有行程嘅，行呢個古城牆啊，雖然曾經拍過嘅，但係今次咧用啲360就拍一拍啦，係嘛，幾特色嘅古城牆啊！咁最後大同嘅即係5A 景區啊，雲岡石窟啊，今次用咗360拍攝啊，人都冇咁多啊，咁所以嚟講呢個景點我覺得係唔錯嘅。咁啊360拍攝嘅雲岡石窟。